Hello，大家好啊！歡迎收聽我呢個 Moverny Channel。咁咧，我今日咧就呢個禮拜咧就揸呢一架2026年全新嘅 Elantra N-Line。咁就係一架非常之都高性能嘅跑嘅房車啦。咁咧就記住唔好 confuse 咧 N 係 Elantra 嘅超級高級嘅 performance 嘅房車嘅型號啦。咁 Elantra N-Line 咧就係夾咗喺普通 Elantra 嘅 Sedan 同喺 N 嘅中間。咁點樣去形容 N-Line 咧 ？N-Line 就好似譬如寶馬咁咧，佢有而係有呢個 M2，但係咧佢亦都有 M performance，就係即係你冇 M 嘅 engine 咁勁，但係咧亦都冇佢 M 嗰啲外形，但係咧你個 engine 可能細啲，但係咧亦都有佢哋嗰啲譬如嗰啲合金鈴啊，或者可能個 gearbox 會係有啲 N 字啊，咁呢個其實都係㗎。呢個 N-Line 咧，你睇到我呢個手自動波咧係有 N-Line 呢個 style 啦，咁出邊咧亦都有啲嗰啲咁嘅標誌喺度嘅。咁我着咗架車俾你睇，佢有 start button 啦，呢個就係個Digital Dashboard 嘅底盤啦。首先特別鳴謝現代加拿大俾我呢架提供俾我呢架車一個禮拜揸。咁我要話俾你聽咧，當我坐咗呢架車之後咧，我第一個感覺就係呢架車係非常之好玩、抵玩，因為佢係32,990蚊，再加 option 咧係MSRP 係34,000。今時今日喺加拿大，你好多嘅 basic entry level 嘅車冇 performance 都要35,000起。EV 至少5萬，呢架車有 1.6 嘅4氣缸 turbocharge，可以 produce 到201嘅馬力，195嘅扭力，係非常之一個 very balanced 嘅車個 engine 啦。咁加埋呢個咧7 speed 嘅 double clutch 呢個自動波，咁佢就由呢度咧，你睇到佢個底盤呢度咧，左邊係有個 drive mode 嘅，咁有3個 drive mode，可以係 smart 即係 economy 啦，咁就 normal 啦，咁我就中意用 sport 就即係嗰個exhaust 勁啲啊，嗰個 RAV 得勁啲啊，個聲音各方面都勁啲咁。呢個就係內籠咧，你要睇到個格局係好towards 我哋個 driver 嘅 dashboard 好啦，有 navigation 有 radio， 個音響各方面都唔錯。前面有 heated steering wheel 又有 heated seats 啦。咁呢度有 wireless charger， 咁兩個 cup holder， 再有呢個 glove box 喺呢度啦。咁跟住揸呢個波啦咁樣。咁跟住呢度就有 power mirror 啦。Power Windows， 咁我有一樣唔係好中意咧，就係佢得 driver side 係 one touch up and down， 其餘咧都冇得one touch up and down。咁 obviously 喺呢個 category 呢個 compact 咧，我唔 expect 所有嘢 one touch。咁但係至少我哋起碼你右邊嗰個 passenger 係咯，但係而家唔係咯，成日都要撳，即係要 manual 要撳低 manual 要撳 up 咯。咁呢個亦都有個天窗喺度嘅，咁呢個就係個車啦。咁我要話俾你聽，點解呢個車我覺得係抵玩 good value 咧？物超所值，你34,000起，有201個馬力，有195個扭力，即係個 performance 啊 ，exhaust pipe 啊，即係如果佢有棍波，呢架車仲更加好玩。咁我俾你睇到佢仲有啲乜嘢俾你睇到啦。咁呢度有紅 stitches 啦，咁呢前面兩張凳咧係有個 N 嗰個嘢啦。咁你睇到好 sporty 嘅，同埋都幾舒服嘅。另一樣嘢我唔係好中意現代嘅設計咧，佢好中意咧以前啲 Elantra 都係嘅，嗰個油缸個門啊，嗰個車尾箱啊，喺呢度其實呢度當冬天尤其多倫多冬天啊，雪啊濕啊落晒雪咧，呢污糟邋遢，呢掣其實可以擺喺其他啲 dashboard 度啊，唔應該擺喺呢度啊，係咪？咁呢度咧就係後邊啦，後邊嘅格局就係冇 heated seat 乜都冇嘅。咁就得兩個插頭啦，咁但係好 typical 啊，呢個 category 都通常冇噶啦，你其他 Civic 嗰啲都冇。咁呢個就後邊冇 ventilation 啦，咁有 power window 嘅。咁呢個就係後邊咧個 Elantra 就咁樣啦，佢有兩個死油喺後邊啦。咁啊後邊呢個 Elantra，咁呢個色咧我覺得好正啊 ，intense blue 都幾 sharp 下。咁你睇佢尾燈都有少少唔同，同埋有啲定風翼喺呢度嘅。咁就你睇到佢個 N-Line 合金鈴啦，18寸嘅。咁啊呢個係幾好啊，幾靚嘅。咁就呢個亦都係呢個側面睇到咯。咁其實呢個設計咧，呢個 Elantra 係比較好似係歪啲同埋低啲嘅。你睇到前面呢度咧係真係好低嘅，你睇到直情嗰個嘢低到睇下咁樣嘅。咁你睇到呢度咧有個 N-Line 寫住啦，同埋咧呢一度咧亦都有個 N-Line 嘅。所以呢個車就係
我覺得係如果你係想揾一架房車，你唔中意 SUV，咁呢架車又慳油，係外形又好，又好玩，價錢合理。It's a total package。我真係覺得我試咗咁多個車咧，呢一部係我覺得係真係 one of the best，我好中意。